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今日介紹迎海嘅單位啦。咁我哋由烏溪沙站步行2-3分鐘呢，就可以迎海商場。咁商場基本上就包羅萬有啦，要食啊，要買都齊晒。咁啊，經過一條長長嘅走廊，我哋就會去到迎海呢個屋苑噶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迎海一間4房雙套房嘅單位啦。咁實面積1379尺。咁呢個單位嘅坐向咧就望住我背後嘅海星灣。咁呢個單位有鎖匙，並亦都係一個銀主盤。咁啊，銀主盤方面其實點樣做呢？大家可以打電話俾我，咁跟住就會話俾你聽成個過程係點樣做啦。咁亦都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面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單位大門，咁啊亦都前業主亦都做咗少少嘅裝修啦。因為本身呢個位置係另一個西式嘅廚房嚟嘅，咁有張吧台嘅，咁啊應該拆咗張吧台噶啦。咁啊廚房啦，咁啊廚房上線企理原裝。好啦，呢一隻橫廳嘅設計呢，喺迎海嘅4房系列嚟講呢，真係唔係好多間，因為擁有呢個景觀。呢個景觀其實喺4間房裏邊都會有嘅。呢間係2個套房嘅屋嚟嘅。咁我哋露台望翻下飯廳。好啦，第一個套房，細套房。細套房嘅景觀。嗱，呢邊仲有 L 窗啊，我冇開啊。一望無際。呢個係客廁。第2間睡房。好啦，主人房連接到工作平台。主人房洗手間，有浴缸，同埋企缸。好啦，去到第4間房啦。咁第4間房咧，其實喺呢個位置咧，亦都有個門可以出翻去電梯 lobby 嘅。咁其實呢個門咧可以開得，因為鎖咗啦，鎖咗緣故啦。其實呢個係通翻去客廁嘅，即係呢度亦都可以做一個小嘅套房。一樣可以望到海星灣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聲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，等你電話。